點樣去驗證到你真係有個信心呢？理論上咧，你個行動力亦都係會提升嘅。OK，咁但係呢個唔係我哋今日想講嘅重點啦。咁所以我暫時唔解釋太多住。但係總之咧，希望大家記住呢4個字先。佛教所講嘅信咧，其實佢係應該係一種信智合一嘅，即係呢一種感性上嘅信心咧，佢同時亦都有理性嘅成分喺度，佢係有理解嘅成分喺度。再講白啲，同我哋自己學佛有咩關係咧？就係如果你真係想學得好，或者係想提升你嘅信心嘅話咧，我哋千祈唔好忽略咗對於佛法嘅嗰啲理性認知。呢個我覺得係我哋提升嘅一個好重要嘅關鍵。OK，咁所以呢一個嘅圖表值得大家打粒星嘅，其實就係下面呢2格啊，理解同埋信心之間嘅關係。歸納一下。第一就係基礎係好重要嘅，聞思修嘅過程，記得我哋頭先講係點啊？會唔係一條線咁樣發生咧？會唔係一條線嘅？唔係，佢反而係一個循環，甚至乎係一個螺旋咁樣去。OK， 咁所以就算有時接觸到一啲基礎嘅嘢咧，都唔好排斥。呢啲入門級課程我唔使去聽啦咁。我其實以前最中意去聽啲入門級嘅課程，因為你知其實入門級嘅課程或者入門級嘅書係最難寫嘅、最難教嘅，係。乃至到我以前跟我師傅去學禪修咧，佢多數都係開初級嗰啲嘅課程咧，但係我喺嗰度先係學得最多。當潛移默化地累積咗一啲東西之後，慢慢原來我嘅基礎從中就打好咗，去到我自己真係去參加一啲進階嘅課程，甚至乎後尾出咗家，開始會同其他人去分享禪修嘅時候，發覺原來以前喺師父身邊上嘅呢啲所謂基礎班咧，全部就發揮佢嘅力量出嚟。咁所以第一個借住嗰個線性定抑或係螺旋嘅嗰個模式嘅對比，我希望帶出嘅一個分享咧，就係基礎嘅呢啲學習咧，大家唔好忽視嚇，唔好忽視。除非你話佢得一啲名額有限，我一啲不如先俾一啲冇接觸過嘅人。咁我覺得基於呢一種嘅慈悲心係好好嘅，但係可能有其他機會咧，你可以學嘅話，不妨都去學習一下。就好似咩咧？呢一樖係咩植物啊？睇唔睇得出？係啦，竹。有冇朋友聽過甚至乎認識竹嘅生長特性係點啊？竹咧，其實據說啦，我都冇呢個機會去睇。據說咧，如果你真係開始種一樖竹，或者佢自己有個種子開始生嘅時候咧，頭嗰3-4年其實你見唔到佢嘅，係一路都喺個泥土下面，或者淨係標咗啲咁堆出嚟嘅啫。咁但係咧，到咗第4、第5年開始係會點咧？係佢以日做單位，每日啊係標10幾公分，即係10幾 cm、10幾 cm， 甚至乎再多啲咁樣嘅速度。所以如果你一去到呢棵竹生到第4、5年嘅時候咧，你每日去睇呢棵竹咧，都係會見到佢標得比前一日多好多嘅。咁後尾有啲人咧就去研究翻，就係話你前面見唔到呢棵竹標嘅時候，其實佢有冇生到咧？都有，不過係生喺邊咧？就係佢根。佢根啊，開始向深同埋向廣嗰個闊度嚟到去生長。咁所以咧，佢哋話呢個其實就係對於我哋嘅學習咧，叫做一個竹嘅哲學。我哋要學習竹，就係前面你見到，雖然係基礎嘅嘢，但係其實佢係幫我哋打穩嗰個嘅基本功。你有咗基本功之後，你之後突然之間遇到邊個名師一叮一聲咧，哇！你就會飆咗上去啦。OK，咁所以第一個希望同大家分享嘅就係呢一個基礎嘅學習，竹嘅哲學。仲有第二個咧，頭先有提過佛教信嘅特色，可唔可以好快幫我哋回顧到佛教所講嘅信最大特色係邊4個字話？信智合一 ，OK， 即係換句説話講係理性感性嘅結合 ，OK。如果用而家嘅説話，其實就係理性感性兩者都有。然之後啦，信嘅基礎記唔記得係咩？信嘅基礎即係講緊個信心嘅前面係邊一樣嘢話？最關鍵係2個字啊，理解 ，OK。你真係去了解佢，學習佢，咁嘅時候先至建立到一個正信。而
而當我哋有咗信之後咧，頭先就少啲講嘅，我哋會有個表現就係行動力嚇，呢個可能會留喺之後，甚至乎會唔會睇下其他嘅因緣，我哋先至再講多少少啦。有咗信之後咧，其實我哋都會呈現住一啲嘅表現出嚟嘅。後面呢個就唔講住啦，做事提唔起勁，簡單講兩句啦。呢個喺論點入邊有講嘅。當我哋有咗信之後咧，其實理論上我哋就會自然亦都會有實現嘅目標。我哋有嗰一個嘅心嘅傾向出咗嚟嘅。有咗呢一種嘅傾向，有咗呢種目標之後咧，我哋嘅動力理論啦，先講理論，我哋個動力亦都真係會出現嘅。所以有啲時候，就算唔係講學佛啦，因為我哋嗰邊都有做好多青少年嘅教育，有啲後生仔就會講，而家好似都係唔知做乜咁樣，冇乜動力啊，生活冇乜目標。其實我哋有時咧就可以借翻呢個圖嚟，就同佢哋做一啲嘅分享。你冇目標或者冇動力，其實會唔會係就係你前面信心未建立？再往前推就係頭先所講，其實你係咪對於自己、對於世界嘅認識唔夠？你當對自己對世界認識唔夠嘅時候，你自然就想像唔到究竟我做乜好㗎啦，啱唔啱？咁所以有時其實呢一個圖表，就算唔係放喺學佛嘅領域入邊咧，其實都係用得着嘅。咁所以就係即係日常我哋會咁樣用啦。咁但係如果係放喺各位呢一度嘅，其實我覺得一樣都係嘅。哇！佛法咁正喎，上次第一堂法師都講咗佛法好多正嘢，但係點解硬係會甩下嘅咧？咁可能就係要翻轉頭要睇下，自己嘅信心夠唔夠？呢個信心建立喺邊度咧？就係頭先所講，你其實係咪有好好地去理解咗佢先？如果冇嘅話咧，咁啊梗係你後面成抽都出唔到嚟啦。凡事有因有果噶嘛，你個因緣都唔具備，你個果咪自然唔出嚟咯，或者結得冇咁好咯。上次有提過話，其實學佛嘅人咧，佢嗰一種嘅發心，即係佢嗰一種心嘅意向咧，佢傾向咧，其實係至少可以分做三大類別。咁如果結合我哋頭先講嗰種嘅信，甚至乎信加智咧，其實你就會見到一個好有啟發嘅地方就係咩咧？如果話我哋自己真係想堅持得到喺學佛呢一條路上面，甚至乎係真係發揮嗰種力量嘅話，其中一個頭先講話係嗰一個嘅理解啊嘛。理解啲咩？就係理解一下究竟而家嘅自己，甚至乎我身邊嘅環境啦，呢個世界啦，其實係最應該最值得係行邊一條道路。如果我哋對於呢三類嘅內容或者層次都未係好準確地去理解咗佢嘅話咧，其實你去到後面要去講你持續嘅學習啊、修行咧，其實係會有拉牛上樹嘅感覺嘅。我舉個實際嘅例子就係在座，我記得上次有啲朋友舉過手話未學過禪修啦。咁換句説話講，亦都在座有啲朋友有學禪修啦，啱唔啱？學咗禪修之後，有幾多人係堅持得到？每日都打坐咧，我相信唔會超過呢一度一半，係咪？甚至乎講真啊，係真係值得為你哋鼓掌。點解？因為有時連我自己都會甩咗。個原因其中一個咧，就係在於頭先所講，就係我哋其實可能係對於禪修呢樣嘢，對自己嗰個價值同意義未確立得到。咁所以啦，啱啱所講個理解嗰個理性嘅力量未建立，個信亦都唔夠強嘅時候，再上去你要持續要咩，咪自然好困難咯。咁困難嘅時候，再加上如果你而家都仲係會處於會腳痹啊、會腰酸骨痛啊、會中眼瞓啊、會胡思亂想嘅時候，更加就會點啊？都係算啦，我唔得噶啦。於是乎就會去翻上次所講係點啊？我障礙好多啊，我唔得噶啦，我老啦，下世再嚟過啦，啱唔啱？咁所以咧，呢個其實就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去到最尾，其實我就係想將呢兩課所講嘅一啲內容咧，嚟到結合一下，一齊做一啲反思。OK。咁當然有時都係一個客觀嘅環境導致啦。咁但係就我哋總會有一啲調節嘅空間嘅。咁所以以禪修嚟到講又好，其他都好，其實都係總有嗰個做到嘅地方。不過係我哋想唔想做嘅啫。前排，尤其是我前排又睇到關於養成習慣嘅一啲書同埋教學咧，我覺得有一個觀點係好值得我哋放喺心上面嘅。例如啱啱講禪修，有好多時我哋其實點解
未必堅持得到咧，就係或者甚至乎我有時自己做運動都係，今日好似好忙喎，不如就停一停先啦咁樣。但係咧，如果係心理學或者佢哋講習慣嗰啲咧，就同我哋講其實最關鍵係個頻率啊，即係嗰樣嘢出現嘅次數。如果你 keep 得到個次數係持續地出現嘅話咧，習慣就會形成得到啦。反而咧，每一次嗰樣嘢出現嘅時候咧，你唔使一下子拉到嗰一個嘅個程度好強嘅。咁所以就算你話我今日淨係得個1分鐘啫，咁你咪個1分鐘禪修咯。OK 噶嘛？你生活入邊總有1分鐘嘅時候噶嘛，係咪？搭 lift 啊、扶手電梯或者等 lift 總有啲時間噶嘛。就算1分鐘都冇，你有冇一個呼吸先？都有噶嘛，係咪？你 feel 一 feel 自己一個呼吸嘅時間總會有噶嘛。習慣學佢哋就會講話，你就係咁樣慢慢一點一點累積嘅時候咧，人嘅腦就會形成嗰個嘅連結啊！我哋亦都係講個神經可塑性嘛，個連結就會出嚟，個習慣就會形成噶啦。但係反而如果你話，我一係唔坐，一坐要2個鐘嘅，啊今日冇2個鐘，得1個鐘45分鐘嘅話，我就唔錯啦咁。如果你係咁樣起伏法嘅話咧，個腦係收唔到，喂你想搞咩啊咁，跟住佢嗰個連結就出唔到嚟㗎啦。OK，咁所以咧，我而家都係成日借呢一樣嘢嚟到提醒自己，我一個呼吸就翻去一個呼吸。咁所以後尾翻返就，咁我又唔係話每日，唔係我就唔可以話我有啲時候冇禪修，我每日都總有啲時間嘅。不過我自己定義我嘅禪修係真係要坐喺度打坐，咁所以我唔係真係每一日都做得到。咁但係我總會有其他一啲練習，甚至乎一啲動態嘅禪修。咁呢個就係題外話引申出嚟，係講到話我哋對於嗰樣嘢嘅理解會影響我哋嘅信心，信心進而就會影響埋我哋嘅行動，我哋嘅實踐。OK。